傳說中嘅絲連床褥。放假啦，放假啦！而家係高雄啊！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呢一間酒店，地鐵站喺呢度，酒店就喺呢度，真係零距離接觸。大家認住呢一間酒店嗱，lobby 嘅設計咧簡約時尚，一啲都唔老土嘅，就梗係啱晒我哋啲後生仔啦。晏晝仲有呢個輕食吧，嗱，小食咧真係大量提供啊，仲有蛋撻食添。嘢飲嘢食咧就真係一應俱全，最正梗係有啤酒飲啦，咖啡同埋雪糕都係任食嘅。哇，真係淨係喺呢度都食飽。酒店呢幅壁畫真係非常之咁靚啊！仲要呢張咧，傳說中嘅絲連床褥。大家可以望真啲，房間嘅面積咧非常之咁闊落嘅。仲有呢個浴缸係咪好正咧？諗浴缸後面呢度仲有個露台，即刻可以飽覽下高雄嘅美景啊！咁有浴缸點會冇企缸啊？企缸嘅用色咧就係我最中意嘅水泥風啊！連呢個沖涼液望落都好高級，係法國製作檀香系列啊！個牌子好似叫做 Passion The next day， 嗱，早餐嘅環境咧非常之咁好。嗱，係一個半自助嘅早餐。嗱，咁早餐嚟講咧，確實係非常之豐富啊！嗱，自助呢一部分咧，望落去咧都非常之咁吸引嘅。哇，呢個雞翼仲出晒煙添。嗱，呢個早餐望落去咧，真係好精彩。中式呢個早餐咧，更加精彩咁樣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呢間酒店咧，我覺得地點咧非常之唔錯，同埋酒店嘅空間咧非常之大，同埋設計咧非常之適合年青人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下次嚟高雄都可以試下呢一間酒店啊！